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Steven 吃喝玩樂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帶大家去一間咧非常之擅長炮製香口野味餸嘅餐廳啦。呢間咧就係位於尖沙咀亞士厘道嘅翠林辣蟹坊啦。咁佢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食呢啲炒大肉蟹啦。咁所以咧餐廳嘅廚房咧就好夠鑊氣嘅。今次咧就犀利啦，我就同餐廳爭取咗呢個黃金蝦球請大家食嘅，聽仔有份噶啦。想知道點樣攞咧？嗱，記住繼續睇落去先啊！新嘅觀眾咧，你就快啲訂閱我吃喝玩樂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follow 我個 Facebook 先啊！我嘅 channel 咧主要就係介紹香港嘅特色嘢食啦，另外仲有真實嘅食評。嗱，講翻呢度咧最出名嘅都係佢啲半價小菜。我記得我第一次自費上嚟食咧，之後咧都好多觀眾有過嚟試下啦。咁我啲觀眾咧就好好嘅，好有心啊！留言話俾我知咧，餐廳就好鬼多人啊，食得比較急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咁今次咧就餐廳邀請我嚟試菜，最緊要咧就係幫觀眾攞啲福利啊！新嘅半價餐牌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小菜加入咗。話明係半價啦，咁我覺得咧，大家真係要啄住呢個餐牌嚟嗌咧，就真係最抵嘅啦。咁轉頭咧，我就幫大家試幾個菜，同埋睇下佢啲質素係點啊！留意翻咧，呢度都係正價加一啊，另外茶位就10蚊，花生就18蚊，都係嗰啲嘢啦。不過咧，大家都知道我都中意飲下酒，所以咧，我喺觀眾過嚟食飯咧係一律免開瓶費，大家可以帶支酒嚟飲下嘢啊！呢度都有其他嘢飲嘅，包括呢個馬來西亞梅吉仔啊，18蚊。嗱，我就八卦啲啦，望一望佢都有午市嘅套餐優惠嘅，咁佢就40幾蚊到啦，已經包咗奶茶、咖啡啊同埋湯咁啦。好啦，首先咧就係呢個黃金蝦球啊，都係一個招牌菜嚟噶啦。咁我問個師傅啦，佢哋主要都係用越南嘅虎蝦。其實個做法咧，主要咧就係用牛油啦，同埋呢個鹹蛋黃蓉，咁將兩樣嘢一路炒到去起泡。然後咧就再將虎蝦放落去啦，跟住再兜勻到咧所有嘅鹹蛋黃咧都上咗啲蝦度。除咗味道之外咧，個蝦好味之處咧就係佢用咗呢個大虎蝦開邊咁樣啦，夠大隻，而且個蝦肉咧係好爽彈，加上鹹蛋黃蓉咧味道濃郁，食一隻都好滿足噶啦。每隻咧就38蚊，就冇半價嘅。不過咧，我啲觀眾上到去咧就每人一隻啦。另外黃金豆腐咧都係抵食噶啦。上一次上去咧就係豆腐粒咁啊，今日咧就切到一件件，咁其實咧就冇乜分別嘅啫。嗱，個外層個皮咧都係非常之薄啦，同埋好脆身嘅。咁啊豆腐亦都好滑，34蚊呢個價錢咧真係冇乜點挑剔噶啦。有時經過啲大排檔啊，同埋熟食街市上面嗰啲咧都未必做得到啊。有聽書嘅觀眾都知啊，頭先我都有講啊，餐廳呢度咧個嘢食咧就較為重口味。呢一款話梅苦瓜咧就擺喺度，間唔中食下清下味蕾咯，都幾 OK。放心啊，呢個苦瓜咧其實已經係浸咗成晚嘅啦，就冇乜苦味嘅。主要咧就係食苦瓜個爽脆啦。咁另外咧話梅味咧個味道幾清新。咁當然啦，食唔食得酸咧呢啲就個人口味啦。咁我都覺得係唔錯嘅呢個。主角出場啦，嚟到呢度咧一定食呢個大肉蟹啦。咁呢度咧都係用咗越南嗰啲肉蟹嚟嘅，每一隻咧大概1斤零到啦。做法就有幾種嘅呢度，咁我都係比較中意避風塘炒咁啊，超級多嘅炸蒜啦，另外有啲乾辣椒啊同埋黑椒，咁令到呢個炒蟹咧其實都幾有地道嘅風味啊，即係避風塘啊或者係本土味道。隻蟹咧就炒得幾好嘅，而且肉質咧都新鮮，賣相咧幾突出幾吸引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廚房嘅鑊氣夠啊，所以炒出嚟咧隻蟹個顏色就好靚啦，同埋咧亦都幾乾身，反而就唔係咁多油。咁香口野味咧就一定噶啦。食呢啲肉蟹咧最吸引咧，一定係呢個超大嘅蟹鉗啊，差唔多半個拳頭咁大噶啦。咁不過佢啲殼咧就好硬嘅，就算餐廳幫你剝開一半咧，都需要啲功夫同埋時間。咁真係努力係得到回報嘅。咁呢個蟹鉗咧，試下雪白嗰啲蟹肉咧，真係一啖想即刻食咗佢啦。蟹膏方面咧，其實都有啲嘅，大家都見到啦。但係咧就唔好話期望過高啦。咁佢唔係話好甘香嘅啫。肉蟹咧主要真係食肉啦，同埋食佢個肉質嗰種紮實同埋新鮮味。咁成隻蟹咧其實都好整齊嘅，手腳咧都完整嘅啦。跟住嗌個菜嚟清一清先，就係雞湯野菌燴麵筋啊！主要咧就係食嗰個麵筋啊，都爽滑，同埋佢吸收咗少少雞湯嘅味道啊！咁質地咧有啲似厚咗嘅鮮竹卷啦。咁至於其他嘅配菜咧，譬如呢啲甜豆啊、雲耳啊，都新鮮爽脆嘅，成個餸咧都水準發揮正常啦。不過都如實報導一下啦，一般啲小菜咧，如果嗰個油份咧可以減翻低少少咧，就更加好啦。
蜜桃咕嚕肉亦都有人叫做生炒骨啦。其實呢味餸咧都幾考功夫嘅，而且咧嗰個甜酸汁係好緊要嘅，絕對影響呢味餸個味道啊！個醬汁咧今日咧見到都調教得唔錯嘅，厚薄適中，而且有光澤，每一件嘅肉咧都上到醬汁幾平均嘅啦。咁生炒骨咧就唔係話超級鬆脆嘅，但勝在咧我見佢每一嚿咧都係肥瘦均勻，咁個腩排咧用料都唔差嘅。豉油黃生煎五花腩，咁半價之後咧49蚊嘅啫，都係一個新上榜嘅半價菜嚟嘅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就幾特別啦，咁應該咧係用咗一個啲甜豉油啦，再將五花腩咧就煎香。呢一個咧就火候控制咧就特別緊要噶啦，稍有不慎咧就非常之容易煎燶同埋過火啊。咁師傅咧切得每一塊嗰個厚薄咧，其實都控制得唔錯嘅。咁另外咧表面都有少少焦香，又係一個重口味之選嚟噶啦。但係咧我就提一提大家，其實旁邊大家都見到有啲芽菜啊，同埋一啲韭菜咁啊。咁可能係吸收咗五花腩嗰個豬油啦，爽脆之餘咧，仲夾雜住一個濃厚嘅油香味啊！咁記得咧就夾埋一齊食啦，咁佢呢個有助提升翻食物嗰個層次啦，同埋減低嗰個油膩感。咁另外一個我覺得幾抵食嘅咧，就係呢個避風塘斑腩啊！嗱，顧名思義咧，佢就係一個變奏版嘅避風塘炒蟹啦。咁其實咧味道咧就冇乜大問題嘅，都係香口惹味噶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就想大家留意翻呢個斑腩啊，咁佢經過油炸咧，肉質咧反而咧收縮得幾多下嘅呢個，咁所以咧食落去嗰個感覺咧，好似就比較乾咗啲嘅，同埋咧比較薄。咁但係咧雖然咧都食得出嗰個魚肉咧係都幾新鮮嘅，咁但係咧間唔中咧都會食到啲骨啦，所以大家就要特別小心啦。嗱，相信各位觀眾都會認同咧，呢一個咧又係另一個我嚟送酒好好嘅一道菜。好啦，跟住最後咧就同大家試一試呢個新推出嘅燒乳鴿啊！咁我首先見到佢咧，就其實咧唔需要擺上呢張凳嘅上邊啦，唔知點解咧感覺好似即係有啲莫名其妙嘅凄慘咁。嗱，乳鴿本身咧都幾肥美嘅，特別提一提咧，大家如果想乾淨啲咧，就可以叫呢度啲 staff 咧係幫你將佢咧一開四啊，咁就大家係乾手淨腳啦，坐喺度等食噶啦。嗱，乳鴿咧最主要咧就係皮脆肉嫩啊嘛，咁今日呢個乳鴿咧其實嗰個肉質都幾鮮嫩多汁，就唔會太瘦啦，都叫做有啲肉食噶啦。呢個價錢咧其實喺街市咧都係買翻嚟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喺呢度食咧仲有專人幫你切埋，都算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就同大家爭取到送俾大家食咧就係佢招牌菜黃金蝦球啊。咁最緊要咧就係訂閱到我吃喝玩樂同埋 like 埋個 Facebook 啊。咁落單嘅時候咧，就俾 staff 望一望，你已經 like 咗我吃喝玩樂嘅 Facebook 專頁咧。咁唔單止係你啊，連你同台嘅所有人咧，都一人一隻黃金蝦球啊！呢個咧就當係我送俾觀眾嘅小心意啦。食完之後咧，記住話俾我聽好唔好食啦。餐廳嘅整體質素啊，同埋用料咧都有要求嘅，出品咧都比較濃味啦。如果中意食香口嘢嘅朋友，應該幾中意嘅。環境方面咧就冇話太大要求啦，最緊要都係衞生 OK。咁幾十蚊一個菜嚟講咧，我都覺得相當之抵食噶啦。咁我都希望咧大家會繼續 follow 我 IG 同埋 Facebook 啦，因為我都有唔同嘅優惠咧喺嗰度發布嘅。最後咧我都補多句啦，餐廳咧呢啲嘅優惠咧都可以自行更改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可以早啲訂位，跟住食咗個黃金蝦球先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啦，同埋分享一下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